大家好，又係我原子筆啦。今日玩啲乜呢？係啦，就係 Minecraft。大家見到點解我會冇晒啲玻璃呢？上集都有㗎。其實係佢爬炸爛咗啊！好，唔好咁灰，繼續起屋啦。今日其實我已經起多咗少少㗎啦。就呢啲死人佢爬，都想打死佢。係時候揾玻璃咯，但係邊度又有沙呢？呢度有沙，攞多啲沙先啦。最多都係牛。好，掘到啲沙啦，繼續啦，掘埋啲木先啦。你睇下，太大嚿啦。唔知大家近排有冇睇《刀劍神域》呢？但係對於一啲要好早瞓嗰啲人嚟講，真係好慘，因為近排有 GGO 嗰個刀劍神域都幾好睇嘅，推薦大家睇啦。你睇下啱激戰完之後，嗰啲劍全部得返1/3嗰啲內疚度，可想而知你見到，哇！劈啊劈啊劈啊！呢度，sorry。好，攞多啲木先啦。因為其實我起屋唔算太叻，所以係求其起嘅啫。希望快啲有咩骷髏骨啦，我想養嗰啲咩咯。衝啊！係燒埋先。好，有19嚿鐵都 OK，暫時。好。你睇下大家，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冇感覺咁暗嘅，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校翻先。好嘅，對翻先啊。大家咪好似暗暗地咁啊。
OK 啊，光唔光啊？我而家係應該唔光嘅。好，依家仲係6嚿。好，整嘢食先啊！等啲雞都交配下啦，去快啲啊！交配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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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攞晒雞蛋，5隻雞蛋之後，哎呀，掉掉掉掉掉，好，有咁多雞嘅，好繼續。唉，近排太多功課啦。我都係趁呢啲幾個字休息嚟打機嘅啫。好，係時候擴充下啦。你哋隻雞都走唔出嚟㗎啦，出到嚟咪係搏殺。你竟然，哇！卡死咗啊隻雞，你就去死啦！大咗啦，好，之後去餵下啲牛啦，掟埋隻雞蛋先。好，大家等我一陣啊。好嘅，大家好，又返嚟啦。餵下啲牛先啦，依家。我記得啲牛應該係喺呢度嘅，冇記錯嘅話。喂，唔喺度，咁佢就係邊？喵爽喺度，交配啦！哇哇哇哇哇哇哇！係時候去死啦！話時話都係雞扒最好食。行快啲，行快啲，行快啲，啲。燒咗啲牛肉先啦。呢個羽毛都有喎。燒多啲啦，好，放低啲小麥同埋種子先。好，整好啦，跟住雞攞啲玻璃先啦，跟住照上去屋。首先起咗呢啲玻璃先啦，有震到落嚟嘅，冇所謂啦。好，大家等一陣啦，睇下點樣先好先，咁樣先好啲咯。順手啦，我唔知撳咗咩掣啦，就係亂咁撳完之後呢，跟住撳到 F11出嚟，原來 F11呢係可以令到你全螢幕咯，係啦。
哎呀，啊嘥晒！啲玻璃打爛咗冇得翻，快犀利！要勁珍惜，好珍惜。燒好啦，跟住燒埋個雞排啦。好，我唔知我放邊度，所以我放呢度瞓。哎呀，白咗成條好痛。唔好意思啊。我陣間再出去殺下，跟住攞骷髏骨，跟住純壽司做火藥腐肉，腐肉應該冇用噶啦。整個垃圾桶啦，呢度啦，係搞掂。係好嘅，係時候啦。啱啱好險啊，差啲死。忍咗你啦，好耐啊！你啲同胞打死咗我啊，差啲。蜘蛛啊啦！哎呀，蜘蛛啊啦！蜘蛛啊啦！哈！上車啦！上車啦！食咗嘢先啦，好肚餓。骷髏骨頭，我要攞你啲骷髏。哦，好痛！哦，咁都射中！哦，哦，哇！我打咗咁耐，全身箭都冇嘅。哇！嚇死啊！點解無啦啦 spawn 㗎？嚇死啊！大家見唔見到？但係我見唔到啦，我完全見唔到嗰度有怪，係咪啊？哇！鐵劍，哇！試下佢一嘢敲我幾多血先？哇！3滴半，完全冇血。哇！鐵劍啊，佢送我把，切爛嘢差唔多，用咗差唔多爛個把先啦。你嘅嘢係歸我噶啦，俾我啦！好日有骷髏骨頭，食咗佢先啦，真係好肚餓。砰！ 1、2、3，好險，差啲爆佢。好。起咗咁多，應該唔會再生怪啦啩？唉，爆咗啦！哦，好痛！走唔切，之後爆咗。哇！快啲！快啲！快啲！
又死啦！啊！我啲嘢啊！點算啊？我啲嘢咧？我啲嘢咧？我啲嘢咧？唔好啊！我啲嘢啊！喺度！我啲嘢！哇！你好煩啊！唔好啊！唔好啊！唔好打我，大佬，求你啊！唔好再打我啊！我鐵劍啊！哇！冇血啦！好肚餓啊！我啲嘢啊！有冇啊？食屎！喂，狼狼，有嘢食喎，過嚟啦！喂，狼狼啊！有嘢食俾你啊，過嚟啊！哇！你等到聽日先啦，好肚餓。哇！唔好炸我塊田啊，Creeper！唔好望佢。行得。哇！唔好爆門啊！我爆門，你爆門啊！哇，好痛！哇，爆門！哇，冇啊！入 Creeper 啦！閂門啦！閂門啊！我啲嘢冇晒啊！哇！行開啦，好煩啊！大家，我啲經驗值冇。哇！好對唔住大家，要緊急維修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